其實今日11點咧，佢就基本上就行緊去 venue 啦。但係我之後咧，我下載咗個賽程表咧，我睇佢嘅今日嘅 schedule 咧，佢係最後一節先至係做一個 score marker。Okay, let's go. Hello， 大家好啊！香港世界格林披治大獎賽啦，就圓滿閉幕啦。非常恭喜羅拔臣咧，就可以喺一個輕鬆嘅姿態下奪冠啦。咁整個比賽除咗第一日咧發生咗一啲可以避免嘅蝦碌事故之外啦，咁其後嘅比賽咧亦都可以講係非常之精彩啦，堂皇華麗嘅。以邏輯推斷咧，第一日嘅蝦碌事故咧，我就覺得係以後都唔會發生噶啦。咁正如咧，我上一集都講咧，我有位 WST 嘅朋友啦，係今次賽事嘅 officer 啦。咁本來我6日都可以係免費入場睇波嘅，都好 proud of 自己咧。今次咧就做咗一個非常明智嘅抉擇啦，就係我全程就係睇 Now 630、637嘅直播嘅。咁我覺得今次 Now 嘅製作水準咧就係非常之高啦，所有嘅鏡頭嘅拿捏啊、慢鏡嘅速度啊、慢鏡嘅 timing 啊，咁特別咧我係最中意咧就係決賽嘅 opening 啦，一個航拍嘅鏡頭啦。咁我尋晚睇完曼聯場波已經2點半啦，我重再偷睇一次嘅係 on demand。咁如果大家觀眾錯過咗嘅話，你都可以上翻 Now 637嘅 on demand 咧，可以睇翻嘅喎，係非常之精彩嘅。咁總括嚟講咧，今次 Now 嘅製作我只係用4個字去形容啦，國際水準啊！咁喺節目期間所有嘅休息時段咧，咁家輝師兄咧亦都係無微不至咁四出啦、採訪啦，咁好多嘅香港桌球嘅好有地位嘅人物啦，做好多專訪啦，咁導致咧就所有嘅賽事嘅新聞咧，就 Now 嘅637咧就已經講晒㗎啦。咁今集咧就冇咩特別多嘅資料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就講下韋德啦，韋德亦都係嚟咗香港同 Marco 打一場表演賽啦。咁佢嚟香港之前咧就接受咗西方傳媒嘅專訪啦，就講下個睇法，就而家中國咁多新星湧現咧，係有邊幾個咧就可以同 Class of 92去媲美咧？咁Class of 92咧，即係我哋香港人叫嘅753傑啊。咁佢指咗3個球員啦，咁就係呢3個啦。咁我都非常之同意。咁大家亦都可以喺前幾集我有一場比賽咧，就係施佳輝對吳義澤啦。咁我亦都講過咧，現今中國係最有潛質、表現得最好嘅2位球手嘅對決啦。咁加埋趙心童咧，大家就唔需要多介紹噶啦。咁呢3位嘅球手亦都係覺得係中國咧係未來嘅希望嚟嘅喎。咁仲有一個非常之唔好嘅消息啦，就係利素和斯基嘅退賽啦。咁利素和斯基都真係非常之細心啦，咁佢唔想影響到餘下嘅球員嘅比賽心情啦，同埋香港觀眾嘅觀賞心情啦。咁佢係要拖到咧比賽結束咗咧，佢先係對外公佈咧佢呢次退賽原因啦。就係利素和斯基嘅爸爸啦，喺風和日麗嘅情況之下行山嘅時間係猝死咗啦。咁我呢度咧就希望阿 Jack 咧就可以節哀順變啦。咁亦都因為呢次對賽導致阿 Jack 嘅單季排名咧就只係維持咗18啦。咁佢就冇機會打呢個 Player 同埋 Tour Championship 噶啦。咁就下一個比賽咧就要喺世錦賽嘅資格賽度亮相啦。咁我希望阿 Jack 咧可以利用呢個1個月嘅空檔時間啦，咁係可以咧就收拾翻個悲痛嘅心情啦。咁世錦賽嘅資格賽咧係發揮得好啲啦。咁因為阿 Jack Sajewski 喺威爾斯公開賽嘅期間咧都接受過外國媒體嘅訪問嘅。咁佢亦都談及過咧，佢2個教練，一個就係 Lee Walker，一個就係 Peter Ebdon 咧合作過啦。咁但係咧就佢就覺得咧就唔係好啱佢嘅風格啦，有少少掣肘咧對佢嘅打法。咁所以咧就佢就想以自己嘅經驗咧就係去面對將來嘅比賽。佢亦都好有信心喺2025年咧係可以攞到一個 ranking 嘅冠軍嘅。咁亦都係希望咧阿 Jack 可以實現佢嘅夢想啦。
咁雖然我同阿 Jack 都係點頭之交啦，但係從幾次嘅言談之中咧，我覺得阿 Jack 係一個非常之友善、非常之尊重我哋啲裁判嘅球手啦。咁我呢度係希望阿 Jack 將來嘅發展咧就係更上一層樓咯。咁隨着格蘭披治賽嘅落幕啦，即係意味住啦單季排名嘅頭16咧已經係決出咗㗎啦嚇。咁咧與此同時咧，亦都係 Player Championship 嘅 draw 啦已經出咗啦喎。賽制就係世界排名第1對16啦，第2對15啦，第3對14啦。咁意味着啦，今次決賽嘅戲碼羅拔臣對冰咸啦，喺 Player Championship 啦就再執多劑啊！咁大家尋晚睇電視直播嘅賽後訪問咧，都睇到冰咸有一個好傷心嘅心情咧，因為1個禮拜之內咧，佢係喪失咗好幾位朋友同埋至親啦，咁係懷住一個非常悲痛嘅心情去應付呢場決賽嘅。咁羅拔臣都發揮係非常之專業嘅態度咧，就一啲都唔留手嚇，好兇狠地贏咗 Stuart Bingham 10-0嘅。咁咧其實咧，我琴日睇直播嘅時間咧，睇到第5、第6局咧，我都覺得場比賽冇乜張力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就到第8局咧，就有一個精彩嘅一局波啦，就係冰咸咧就打 Q63斷咗 break 啦，就跟住羅拔臣咧就補一 Q66去致勝㗎。咁但係呢一盤波咧，我對住個電視咧，我係完全睇唔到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當時咧，我收到個電話，有個朋友打俾我，就係 WhatsApp 我嚇，我死啦呢次 Stanley， 我俾你害死啊！我話咩事啊？你泄漏機密啦！我而家俾人照緊肺啊！我話嚇，咁大家唔明嘅話咧，我片頭有幾十秒我上一集嘅片段啦。咁就係因為呢個説話咧，導致我呢位朋友咧就俾人照肺嘅。咁但係大家如果心水清都知啦，我上一集嗰條片咧就係星期4啦，3月7號嘅大概6點鐘傍晚嘅時分咧，我先出呢條片嘅。咁我嗰日談及嘅所有嘅事咧，就都係喺3月6號之前嘅發生，所有嘅資料咧都係可公開嘅資料嚟嘅。咁何來泄密咧？咁當然啦，我呢位朋友可能咧睇到我哋節目嗰陣時會更加驚青啦，方丈好小氣㗎，你而家咁樣講，你真係再一次累死我嘅啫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我真係要喺呢個節目咧幫你搜集啲證據啦。我所有嘅資料咧，全部都喺 Internet 嗰度揾嘅。咁包括每日嘅賽程表啦，咁你可以睇下呢幅圖啦。4號嘅賽程表啦，3號嘅晚上11點幾咧，我就可以收到㗎啦。咁片源都係來自 X 嘅，真係 X 你啊！咁因為我唔攞啲證據出嚟證明你冇泄露機密俾我咧，反為你仲大鑊㗎喎。因為而家照你肺呢個咧，以我嘅邏輯推斷咧，即係一個高級嘅醫務人員嚟嘅啫，照你肺嗰個啊。咁但係如果我唔攞出證據咧，我唔幫你講説話咧，導致醫管局去照你肺咧，當時你嘅病情咧就已經係岌岌可危。我真係有咁嘅必要啦，係要澄清翻呢件事啦。我所有集數嘅所有資料咧，都係喺網上攞翻嚟嘅。咁我都強調啦，我唔會一枝竹扮一船人嘅。咁我覺得呢次嘅事故咧，都係一個高級醫生照你肺嘅啫，就唔係醫管局照你肺嘅。咁我唔會一枝竹打一船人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識得懂邏輯嘅咧，我都話 WST 我有個 officer 嘅朋友啦，咁我要攞啲資料咧，我使乜揾我啲咁辛苦嘅同事咧？我上一集都講過啦，今次嘅香港裁判咧，個工作係好繁忙嘅。咁我點會打攪你哋咧？咁我亦都唔係一個隨便碌卡嘅人啦。咁我今次咧就係對呢個朋友碌咗一張卡咧，就係我係裁判室探你哋嘅啫。當日咧，我就 venue 我都冇去過嘅，我冇睇波嘅。除咗裁判室咧，任何地方我都冇踏足過啦。因為如果你對而家嘅網絡世界係熟嘅話咧，呢啲資料咧就係真係多的是嘅，滿街都係嘅。你打呢個 X 啦，咁就
好多賽程表啊，足球好、桌球好，乜都好啦，你都好容易可以揾到嘅喎。咁但係咧，我可以補充一句咧，即係如果唔留意網絡世界嘅，你對桌球嘅認識咧，我相信係會好有限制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呢個朋友咧就打死蛇咬都唔講係邊個照佢肺啦。咁就我唯有自己諗啦。咁以我嘅智慧咧，我諗多3、5、7日都應該諗到㗎，因為範圍咧就唔係太大嘅。係有呢個邏輯思維嘅人咧，就一定係一個好優秀咯，好熟悉桌球嘅高人嚟嘅嚇。咁你俾多幾日時間咧，我就諗到㗎啦。咁我講翻呢個賽事咧，咁我琴日上網我都睇到一位觀眾啦，咁佢以講笑嘅性質咧就話：哎呀，我蝕咗9局啊，買張決賽飛咧就19局咧就打咗10局咧，就非常之意猶未盡咯。咁我但係咧就或者我安撫下呢位觀眾啦。咁其實咧好多時你喺英國嘅桌球買嘅飛咧，通常你都係買2折嘅，晏晝1折啦，夜晚1折就唔同飛嘅。咁當然亦都有啲係2折 combine 埋一齊嘅飛啦，咁就另外一個價錢嘅。咁譬如琴晚場波喺英國搞啦，咁佢第2節嘅飛咧就睇2局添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留意到咧，就 BBC 嘅世錦賽嘅電視直播啦。咁基本上全部旁述員咧都係世界級嘅球手嚟嘅，過去嘅冠軍球手啊 ，former world champion 嚟嘅。咁就係杜絕有呢啲情況出現嘅時間咧，咁佢呢啲球手就會出嚟表演嘅，就唔會話你買咗一張飛，睇咗2局咧就要走啦。咁佢呢班世界冠軍咧就會出嚟啦。咁通常就戴維斯搞一個 trick shot 加棟篤笑啦。咁如果譬如話好似我上次睇完4強咧，都係睇咗3局嘅啫，最尾嗰節啊，咁佢就直頭咧休息之後咧，咁就安排咗一場雙打比賽啊，泰萊拍住Ken Doherty 啦，戴維斯搭住亨特利咧就打咗一場雙打嘅。咁我仲記得咧，泰萊同杜克迪咧就夾住喺度搞嘢啊！一出嚟咧就指住啲袋咧，哇！而家啲袋好大好大，咁樣去搞笑嘅，幾過癮㗎。咁所以咧，今集嘅資料唔多咧，咁我就不如同大家講下咧世錦賽嘅錦囊啦，因為下個月就世錦賽啦。咁如果有朋友到時係喺英國公幹啊，或者去旅遊嘅話咧，咁亦都可以去 Sheffield 咧朝下聖嘅喎，因為咧任何一個地點咧去 Sheffield 都係好方便嘅。Sheffield 喺英國嘅中心點啦。咁 Crucible 咧亦都喺 Sheffield 嘅火車站咧步行10分鐘就到㗎啦。咁今年嘅世錦賽就係4月19號啦，就至到5月5號啦。咁就4月19號嘅朝頭早10點咧，就一定係加蘭韋爾遜出場㗎啦。因為所有嘅衛冕冠軍咧，都係頭一日頭一節就打第1號台㗎啦。咁就第2號種子嘅世界排名第1嘅卓林普啦，就應該係喺8強之前咧，就都係會打2號台嘅。即係話而家所有嘅資料咧，淨係知道啦，加蘭韋爾遜由初賽至到8強啦，佢都係會打1號台啦。卓林普由初賽至到8強啦，佢都會打2號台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去旅遊啊或者臨時去公幹，多數都冇飛喺手嘅。但係咧就會有好多退飛㗎。咁呢個我2013年我都去過啦，我次次都買到退飛嘅。咁亦都喺2年前我問過一位居住喺英國嘅朋友啦，咁佢都話而家嗰個 format 都係冇變嘅，即係話你朝頭早10點嘅比賽咧，9點鐘咧票務處就會開㗎啦。咁呢個票務處咧就會開到咧，就夜晚7點鐘比賽開始咗，所有嘅票退晒咧，佢先至會關閉嘅。咁即係話隨時可以去票務處問下呢場波有冇飛啦。咁如果有飛，佢會即刻俾你啦。咁如果冇飛嘅咧，都可以喺臨開場之前排隊嘅，因為臨開場之前有啲 book 到飛嘅 VIP 位咧，佢會退翻出嚟嘅。咁而且嗰啲位咧就通常都係靚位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開賽咗之後，你先至可以排到隊買嘅話咧，咁你就會損失1局嘅比賽㗎啦。因為咧第1局開咗波之後咧，你要到第1局完咗之後先可以入場嘅。咁就比較貼士大家咧，就所有桌球嘅現場睇波咧，就千祈唔好買第1行啊！第1行往往唔會係最好個位嚟嘅。
咁啊 Crucible 咧最靚嘅位係第3行啦，尤其是2張台嘅情況之下，你睇 side table 嘅第3行咧，呢個位係最正嘅。咁啊記住啦，睇士碌架唔好睇第一行啊，睇 Blackpink 就一定要睇第一行啊，睇 Pink 黑咧就唔好睇第一行啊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係要出年去英國嘅，或者已經 plan 定咗出年2026年嘅4月份去英國噶啦，咁亦都可以俾少少資料大家啦。世錦賽嘅歷史咧就一直都冇變噶啦，決賽咧就一定係喺5月第一個星期一英國時間打嘅。咁你數翻前17日咧就係世錦賽個開幕嘅日子啦嚇，咁即係話2026年咧世錦賽咧就會係喺4月18號啦至到5月4號舉行嘅。咁即係話4月18號咧，就係今屆嚟緊嘅冠軍咧，就會10點鐘係打1號台噶啦。咁當時嘅世界排名第一咧就會打2號台咧，但係世界排名第一咧就2號種子咧就未必第一日打嘅喎。咁今日我哋就粗粗地、短短地講到呢度咯喎，我哋下一集見。Steve 著襪喺度。